歡迎大家嚟到爆冷嘅線路心水交錯環節啊！嚟緊呢個星期四嘅賽事，大家千祈唔好記錯啦，係去唔係跑馬地啊，喺呢個沙田啊，呢個所謂嘅好運1月1號馬會話，唔知大家最終嘅表現會成點啦。我哋就最後12月最後一個賽事埋一單咁啊，都係叫正數，但係贏得好少啊！咁啊，早水同大家捉咗隻叫美麗歡星嚇，咁啊30零蚊 pace 9絲合霎，希望嚟緊呢個星期四嘅沙田日賽可以幫大家捉到啲爛馬仔啦。咁就講開呢個台都係嗰句啦，小弟用嘅係一個線路嘅套路方式，同大家捉馬賭馬，並唔係刨馬論馬，咁所以可以留意翻小弟會用呢個叫爆冷自製嘅馬主同大家推馬度馬賭馬嘅。咁啊，今次呢個好運1月1啦，咁啊其實都多馬係出。你見我畫呢個圖嘅時候，都真係有好多線都交叉咁畫嘅，所以今次嘅 display 咧有少少亂。我自己做完之後，我都覺得睇嗰個辛苦，畫嗰個更辛苦，真係屌你老味啊！冇得講啊！但係今次要揀嘅馬咧，我覺得都有啲正常嘅證明嘅，可以同大家刷一刷睇一睇啦。咁所以逐個倉同大家講一講，留意翻今次係第2、第4場係4班1200米拆咗，唔係第9、第11場嘅3班1200米。咁留意頭場開跑時間有少少唔同嘅，因為今次頭場開跑時間咧12點半啊，大家唔好記住係1點鐘，因為跑晒一場賽事。咁啊，數下啲倉啦，咁就方仔咁啊叫做川河射川河稅區布文，川河石區咁就話傻仔和澤堯。三軍勇將就射呢一隻叫做共同輝煌，咁啊都係咪開呢一隻咧？潘大衛會唔會有機會咧嚇？廖可明啦，咁就有啲晒欄啦呢條線嚇，晒欄同埋呢一隻叫乜鬼嘢啊？精算啊，喺阿蔡嗰個倉啊，蔡喺邊啊？呢度啊，精算激流咁就可以留意下啦。沈集成啦，咁啊有2隻黑圈馬喎，咁就首先睇一睇呢隻叫有型勇士啦，咁啊擲咗好多線路嘅。第一係嘅馬主有中士概念，咁就豐功偉績同埋快搏嘅。咁跟住亦都擲咗啲叫硬係啊，咁就黃金騎士硬係都擲咗喺偉金主身上，偉金主同主同倉同主同場，咁就信和啊，咁就笑嘻嘻潘頓，咁就信和都有一隻，亦都係擺翻喺沈集成身上，就係叫呢隻叫做關鍵所在啦。街之王志雲全日騎一隻，所以望落去呢一個咁樣嘅圓形嘅概念咧，我覺得都有啲玄機嘅嚇。咁啊，小弟喺群組嗰度有用到呢個大數據，同大家刷一刷咗啲線路有啲咩玩啦。咁跟住有呢隻叫拆家之歌係班格傑蘭嚟嘅，咁啊有啲線路啊嚇，同埋有呢隻叫做撲街啊！格傑蘭就有個嗰個叫契弟叫咩名啊？梁石剛係咪嗰隻叫嘉應奇兵嚇，唔撚好意思，咁就都有趣嘅嚇，因為事關咧布文有騎客家之光，咁啊啲線路馬咧，其中一隻叫做線路光華咧，咁啊擲咗落去呢一隻叫做布文，亦都係，所以形成咗一個叫同主同騎喎。格傑蘭到底開邊飯咧？因為事關咧，你一數咧。線路係咧，咁個線路滿貫喎尾場，咁所以望到呢個線路睇係好奇怪，咁唔知想點。望大希斯啊，亦都好多馬主支持嘅嚇，咁啊有呢一個叫做田北乜啦嚇，咁就冇事射冇事報文田泰安啦，咁跟住有呢一隻叫美好夢想嚇，天天更好蘇啟星啦，咁啊同主同場啦。再望下吳山高班契弟啦，咁啊好有心忽，同埋呢隻叫做有愛心忽嚇，咁就亦都擲咗其他線路落去嘅。事關咧，第一隻叫做跨境寶馬啊，擲咗呢個體系裡面，二係馬主啦。咁亦都有另外一隻擲咗落去嘅，叫做超勝無敵啊，田泰安嚇，咁就班忽例嚇，咁啊都幾特別啊呢個組合，同正所謂咁啊，都係吳山高嗰啲人嚟，叫一心忽，大家都明白㗎啦。咁就最感啊射住嘅同喜同埋呢一隻叫神燦金剛嚇，咁啊許生嗰啲小動物，咁啊唔知跑成點咧最終。咁啊文家人頭先需要講嘅咧就係啲線路係啦，咁啊嗱第一有一條好 eye catching 嘅馬，同主同倉同騎，標之無限，標之乜星啊唔識讀啊屌你！
咁又射住呢隻叫做手機標靶布紋啦，同主同倉同騎，仲要係同組啊，幾撚有趣文家良。亦都有另一條線係線路光華，頭先講緊嘅格傑蘭啦，同主同騎啦，咁啊亦都有同主同倉喎，就係線路滿貫嘅，所以你望住呢一個套路望落去咧，文家良真係都唔知佢想點嘅。布偉傑有一隻團體馬啦，咁又肥仔精神啦，亦都對咗喺客家之杆身上，1650啊，1600米喎今次跑，咁跟住有呢一個叫做蒸蒸日上同埋呢一個輪系嘅概念喺呢個馬系嘅，咁啊大家可以留意下咯。咁又光年啊，光年情長、光年魅力同埋呢一隻叫做光年80啊，咁又睇下開邊一隻係咪開潘頓咁正氣咧？咁又真金奪冠啊！亦都射咗好撚多線路嘅嚇，第一條線咧，佢就擲咗去隻艾比奧身上嘅，火都嚟。第二隻咧，咁啊擲咗去呢一隻叫閃光燈，又係閃光燈，哇！頂你班都係唔騎，俾阿倫哥係咪咁有料到咧？到底咁又風再起時啦，唉，咁啊射咗去呢隻叫做扶搖世勁，望見三大概都知阿仔同埋阿老豆啲關係嚟嘅。咁就望下羅富全啦，阿羅記咧個倉咧得一條，即係兩條線啦叫做，但係線路就擺咗落嚟呢隻楊明倫應該有香噶啦。另外一隻咧我上次追過一下嘅銀皇輕標嗱，咁上次銀皇輕標着燈嘅 ，OK 我收貨，着燈撲街死，又話轉名又話成咁樣。嗱，今次跑1600啊，上次馬跑1800，都唔知開邊範啊。理論上應該係九餅嚟喎，但係你可以望下無顯東。跟住咧，擲咗落去魏家，亦都係無顯東啊，兩隻同主就同騎喎。嗱，另外射住一隻係叫做天然數字啊，魏家嗰啲人啊，啱啱贏咗嘅叫咩啊？羅富全嗰隻咩數字乜鳩嗰隻羅富全倉嗰隻咧啱贏嘅，跑第二係嗰隻無顯東啊，古靈精怪啊！呢啲線睇落真係咁又睇下開邊範啊！而家我早水到我都唔捉啦。咁又頭先講個笑嘻嘻啦，光頭佬咁啊，同主同場啦。咁又阿蔡咧，豐功偉績講過噶啦。咁又精選激流亦都講過啦。安係有條線咧，又擺咗落去嗰隻叫做姚本輝倉嘅仁者傳承嚇。咁啊，仁愛概念啊。咁啊，亦都有永遠美麗同埋一起美麗嗱。事關咧，我冇將啲美麗拉埋一齊，因為好易認嘅，其實我真係拉唔到咁樣嘅線落嚟啊，顧東尼身上啦。因為我亦都有兩隻美麗係叫做雙子美麗同埋呢一個叫爆出美麗啦。嗱，第一眼望落去好明顯就肯定係潘頓㗎啦啊，咁就郭浩全或個老婆件衫嚟嘅。咁啊，呢隻永遠美麗咧就真係估佢唔到啦，嗌到嗱啊，睇下到時美麗開邊範啦。咁又呂健威啦，頭先講過一啲叫做共同輝煌同埋顏系嘅概念，手機標靶講過，包裝亦都講過啦。咁又呢條線唔講㗎呢扎嘢。尤達榮啦，咁有條線係叫做魅力之源嚇，咁啊同阿蔡嘅魅力星嚇，咁又有趣望下呢啲線路。我覺得尤達榮今次呢個倉咧有得到嘅，應該又難爆嚇。咁啊，告東尼講過㗎啦，咁啊冇其他線嘅，咁啊賀賢倉啊，咁啊嚟到呢一隻叫做線路高啦，咁啊擲咗喺線路係咯。快博頭先講過，格傑蘭嘉應亦都講過啦。咁呢一隻咧就係叫做賢者威風，咁啊射咗落去一支箭呢隻大團體嘛，一支箭而家前身係賀賢賀賢嗰啲粉絲嚟嘅嚇，咁啊轉咗倉過嚟徐宇石嗰度都連跑兩個第四，今次貝之人啊跑2000米唔知有冇料到咧。咁又，但係對上兩次係跑麻地嘅，今次咧嚟翻呢一個所謂嘅沙田啦嚇，應該係咪啱呢隻馬跑啊2000米啊？咁又唔撳啦，我真係陣間自己再睇下啲積啦。咁亦都射呢隻銀火箭嘅嚇，咁銀火箭同主同場準輝煌。咁其實呢條線我估都擺得好清晰㗎，應該係開準輝煌。咁一支箭就賢者威風，到時再諗啦。咁啊，姚本輝啦嚇，仁者傳承頭先講過啦，咁呢隻叫做準輝煌，我預測應該都係繼續跑噶啦，睇佢個死人樣都知。咁又扶搖世勁講過啦，飛輪霸嚇，咁又頭先講過就係輪系概念，擲咗喺頭場嘅肥仔精神身上啦。咁就個數落去啊，咁啊有隻伍鵬志嘅嚇，呢條友咧就包裝旋風啦，射住隻咩包裝天象嗰度貝之人騎。
偉達同喜頭先講過，銀火箭偉金主亦都講過晒㗎啦。咁跟住黎超星無線個碌柒咧，咁啊有隻叫做龍船快咧，射住告東尼嗰隻叫做鐵甲縮龍啊，終於識讀啦，屌你啊！嗰個光年頭先講過啦，咁就鄭俊偉有條黃牌線啊，咁啊又係引我賭啊呢啲契弟，咁啊上多少呢隻馬我追嘅喜歡嘅，咁但係跑完嚟今次縮翻嚟1600米啦嚇，唔知點駕勢奇巴有線嘅嚇，咁啊射住開心宇宙望見3都知嘅呢啲，咁就睇下點跑啦嚇。咁啊，晶晶上頭已經講過啦嚇，咁葉楚航神聖金剛講過啦，閃光燈開心宇宙講晒啦。嗱，今次留咗2條線咧，就冇同大家講嘅。嗱，呢2條線咧，我自己又覺得賭咧就眼閪都賭啦，但係點樣賭咧就真係要同大家講一講。第一條冇講嘅明月清風啊，咁啊呢一個叫做確好勁咧。係望到件衫咧，明月清風呢一個程海順先生咧，咁你都知嘅，以前賭開賭熟嗰啲咩彩虹千里乜乜千里啊，大家知呢件衫知呢啲人馬噶啦。咁今次咧就蔡明少騎，咁啊射咗落去呢一隻叫做確好勁身上嚇，貝之人。另外一隻冇講嘅馬匹咧，就係呢一條線叫做大文豪嚇，咁又笑盈喜啊。咁第一隻講嘅笑盈喜，我覺得呢啲馬咧嚇，上次出賽跑第11名，咁又叫11月30號跑嘅，咁又隔足1個月出嚟跑。何澤堯轉呢一個奧爾文啦嚇，奧爾文咁又蘇慧賢，好似有啲交收嘅金城名區啊，小弟真係有啲唔係好記得。但係今次咧望住榜就未出啦嚇，咁又配備乜都冇改變嘅嚇，又係跑翻4班1200，古靈精怪呢啲。咁又睇下上次輸都第11名，咁又擺前跑大愛無疆啊，咁又大愛無疆應該跑第2㗎。咁我唔知啦，二達望空咁又腳軟嚇，何澤堯殺仔，咁最終就跑尾2咁上下，咁啊狗屎入霎喎，形容呢啲馬都係。再睇下呢隻叫做明月清風啊，又係呢隻又隔咗差唔多半個月出嚟跑啦，咁又係跑同程4班1200嘅嚇。再望下轉咗人啦，唯一係轉咗蔡明少，配備冇喐過嚇。上次跑第12更加廢，因為操練嗰啲其實冇乜改變過，我覺得都嚇。咁但係可以望一望咧，上次好似話就係嚟出面，因為事關懶蛙咧，呢啲又喺外面冚到出嚟嘅嚇。咁但係你望下前面跟前呢啲3笪望空咧笨柒啦，你凌利標區講真呢啲馬咧，最終你都叫做好似頂到第4定點啊，係咪啊？咁但係呢隻騎到落去真係一步都冇啊，收晒皮嘅。咁我覺得呢2隻馬都偏差啦，似乎啲表現，即係你間咗個出賽嘅時間都係半個月1個月，冇乜特別改變，俾唔到啲咩隻馬，配備冇變嚇，跑個程同班次都冇變，咁啊應該呢啲都係收皮格㗎，睇個死人樣。我係喜歡咧呢2隻大文豪同埋呢隻確好勁啦。第一樣嘢咧，我喜歡嘅就係姚本輝、文家良嗱呢2粉皮咧喜歡串埋一齊翻嚟嘅嚇，咁就留意下啦。咁事關咧，其實都有啲 stat 可以大家望一望啦。咁我亦都做過佢哋啲叫做即係一齊翻嚟上名嗰啲數據，因為事關呢一個爆冷嘅秘密武器大數據咁啊都好多頁啊，咁所以撈咧都係撈得好辛苦喎。我睇到個 Google 你可以望下咧，姚本輝、文家良你又廢你又人渣，基本上佢串翻嚟咧11% 上名嘅一齊其實咧你話哇點解冇啲好高嘅 percentage？ 你見到50-100呢啲基本上都係好少數據可以俾大家睇到嘅。16% 尤達榮咧一直都留意嘅嚇。咁但係咧，你話7次出賽4次一齊上名50幾%，呢啲數字唔夠大，因為其實你個 data sample suppose 應該有100幾場。咁So Paul 呢一組又退咗啦，呢啲係好低嘅上名數據嚟嘅，所以你見到可以 compare 咧，蘇慧賢11.36啦人爭良11.34啦，咁跟住13嘅霍利時收咗皮啦，咁跟住13亦都有個方家柏啦。咁啊，沈澤成12%，14% 羅富全，17% 塔亞賽，
嗱，咁望翻呢一場嘅形勢咧，你有方啦啊，咁我自己睇好兩條線路馬，確好勁，同埋呢一叫做大文豪啦。咁跟住頭先有講過偉達啦嚇，亦都有蘇慧賢。嗱，咁所以咧，其實呢一紮咁樣嘅捉馬概念嚇，小弟形容呢啲都係啲一齊做馬啦，屌你！即係其實你知嗰啲咩羅賽啊、咩方蘇嗰啲啊，都係咁樣走出嚟。其實喺數字上面亦都有反映到俾你睇嘅。咁啊，所以我認為嚇，今次咧可以拆下呢一場嘅時候咧，咁就確好勁，小弟自己喜歡嘅，因為事關有線路照住啦，亦都有呢隻大文豪，亦都係有線路照住嘅。咁所以咧，今次咧我會同大家揀嘅咧就係賭兩個批一條串嘅位置 Q 嘅。咁啊，大文豪唔使講必買，確好勁必買啊！點解買確好勁？我自己特別喜歡啦。因為事關咧線路滿貫，我自己就睇好文家良呢條粉腸咧，就串翻嚟嘅嚇。咁我認為嘅啫，但係我覺得都可以考慮下。咁因為呢啲咧文家良尾一口，你冇理由唔賭啊笨柒啦呢啲。再望望啦，大文豪呢一隻咧，咁就條線擺咗出嚟，蘇慧賢射出嚟嘅。咁所以咧，今次揀咧呢兩隻賭胚啦。然之後位置 Q 賭串串，咁又唔揸膽啦，要揀5隻馬，因為事關通常我自己賭開咧都係揀5隻嘅，有膽咧就一膽拖5腳嘅 ，otherwise 串串就5隻互串啦。首先就確好勁大文豪，然之後咧小弟自己會揀咧就係呢一隻叫做川河歲區，然之後咧。我仲會揀笑嘻嘻嘅，事關又串蘇慧賢、方家柏啦，咁呢啲大家自己點諗點好啦。超勝無敵咧，我自己反而就唔揀，因為超勝無敵咧佢擲咗喺啲心忽身上，咁所以啲心忽如果開一隻嘅話咧，呢隻咁嘅超勝無敵應該係分分鐘收皮嘅嚇，唔要。最後一隻馬啦，我會揀。天然數字嚇，咁呢一隻我估都古靈精怪㗎啦，咁一嚟有3班1400，咁但係咧你望下呢一個倉咧，徐宇石今次好多線嘅，嗱咁艾比奧飛馬座同主同倉啦，咁跟住亦都有呢一隻一支箭嘅擇線路概念啦，咁跟住胡椒軍曹頭先講過咧，魏家用2個無險東，嗱呢一隻明顯就狗餅㗎啦，望到胡椒軍曹咧。我又唔知佢想點咁樣，但係賭咧即場又賭嘅。但係早水如果度咧，唔要2隻無險東咧，咁啊拖埋天然數字。而家睇下會唔會係叫翻呢一飛啦。所以今次嘅心水推介咧，2個 pace 確好勁，同埋呢一隻叫大文豪同場死正，我認為。跟住位置 Q 咧，小弟就會確好勁，川河歲區。笑嘻嘻大文豪同埋天然數字位置 Q 穿晒，睇下今次有冇爛爆啦！屌你老味！